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嘉欣啊。咁今日嚟拍港口嘅新盤殼上城南岸。咁呢個樓盤咧，目前已經係全部現樓現證帶埋精裝修出售嘅。咁最新亦都加推咗3棟嘅單位嚇，面積段咧79、89到110平方嘅3房4房單位都有嘅嚇。咁而且呢個樓盤總價預算會比較低嘅，總價69萬起，首付3萬蚊，月供都係2000零蚊就可以攞低啦。咁而且呢個小區屋苑咧就已經全部係做好晒㗎啦，即係小區環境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啊！咁樓下會有一啲飯會所同埋游泳池，小區園林都係做得非常之舒服嘅嚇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跟我鏡頭一齊上去睇一睇。嚇，咁我哋而家上到嚟110方嘅示範單位嚇，呢一棟咧密度會比較低嘅，因為110方只有2梯2戶，而且佢係小高層，只有16層高嘅嚇，即係舒適度會比較高啦嚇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2個電梯出嚟啊，1個梯2個梯，咁呢度樓梯間，咁我哋而家參觀下呢個樣板房。咁我哋而家睇110方嘅，咁呢個咧交標嘅門鎖都係帶咗㗎啦。咁呢度有一個入戶玄關，同埋入嚟咧呢個位置係我哋第一間房嚇，可以做我哋長輩房。呢間房係南向嘅，空間都 OK 嚇。咁呢個客廳同埋飯廳咧，佢做咗南北對流嘅，客廳向南面，咁就望翻我哋小區嘅遠景啦。而家4點零鐘日落嘅時候，陽光都係比較好嘅嚇。呢個飯廳，嗰邊有窗嘅。咁呢度係一個 U 型嘅廚房嚇，做好咗3件套都係交付嘅標準嚟㗎啦。就除咗一啲小擺件咧，就係冇嘅。咁呢度咧仲有一間細房，呢間就北向嘅房嚟嘅。呢個係公位。咁呢邊就主人房，主人房係套間嘅設計嚇，做咗陶瓷嘅，都係南向嘅景觀望花園嘅。港口上城南岸咧係港口本土嘅發展商嚟嘅，咁有開發過我哋上城世紀公園、上城 V Park，口碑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嚇。而且港口呢個位置咧就非常之方便嘅，呢個小區屋苑門口就有我哋榮利巴士嘅上車點啦，亦都方便到我哋一啲訪問香港嘅街坊朋友嚇。咁同埋呢度5分鐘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城北高速入口，10分鐘去到我哋中山山姆會員店啦，同埋一個中山輕軌站嘅，包括去我哋主城區，亦都係10零分鐘嘅車程，即係生活配套啊、交通配套其實已經係好齊全嘅啦。咁如果鏡頭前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後台私信加1，發一啲詳細資料俾你。